其實對方係從來冇諗過你㗎，係啊，冇你份啊！你第一晚出嚟玩啊？我戥佢老公辛苦，要諗好多方法嚟推個老婆，信佢劣佢好，又或者我為個煲湯真係。喂，嚟啦，好啦，7日一次嘅三叔燒日又嚟啦。第一個係無助的人啊，各位，除帽你先開始講，係人哋講嘢你先講除帽嘅。咪就係咯，做啦，不如好唔好啊同埋你聽嘢啫嘛。 ？Airtime 好貴㗎。無助的好人，平嘅啫。無助的人話啦，小妹已經40歲，有一個拍拖4年嘅男朋友，佢大我2年，之前成日嘈交，用咗好多時間磨合，而家關係尚算穩定。我哋各自都係同父母同住嘅。本來咧我就嚟緊都打算同男朋友傾下我哋將來嘅方向，計劃一下。但最近有個問題出現咗啊，佢住嗰個屋苑條渠塞咗，導致咧佢屋企水浸喎，屋苑條渠塞咗，有部分。三叔屍喎呢個係。聽埋先啦。係冇耐性啫個人。嗱，有部分無形家私都浸濕咗，由於係住最低層，所以管理處話條渠咧係好有可能會再塞。咁我男朋友就好擔心啦，佢唔想再住喺嗰度，但係又唔想租樓喎，所以佢話唯一嘅方法就係買同屋苑嘅另一個單位住。而佢本身住緊嘅單位咧，佢阿媽就係業主嚟嘅。我男朋友話買咗新單位之後，佢就暫時供住先，舊嗰個單位賣咗出去咧，到時再考慮將新單位轉翻佢阿媽個名。佢阿媽個名？冇錯轉。佢阿媽個名，係咯，轉翻佢同佢女朋友嘅喎。唔係佢唔係啊唔係，即係跟住嗰層新樓啊冇啊！。新樓啊，佢話佢自己買完之後暫時供住，即係男朋友自己買自己供，然之後買咗個舊單位，到時先再諗俾唔俾翻個新單位轉翻做阿媽個名聽晒就明成。但係我咧就覺得佢好似完全冇諗過我哋嘅將來啊，亦都冇打算我哋將來係一齊生活咁。想三叔俾啲意見啊，多謝咁多位。我意思咪就係咁咯。作為一個女仔，一聽見個男朋友買間新屋，冇我份嘅，但係其實你想人點有你份呢？我諗佢意思係咧，點解有一個咁大嘅舉動啊，都但係完全冇將任何我哋嘅婚姻啊，或者我哋嘅將來擺落去放落一併考慮。因為佢哋依家亦都唔係一齊住噶嘛，咁啊係值得拎嚟傾嘅，即係唔使傾咯。其其實冇乜傾咯，都有分手傾啦。其實對方係從來冇諗過你㗎，係啊而一般男人都唔會諗嘅呢啲嘢。啊，喺咁嘅年齡層拍咗4年咧，係值得考慮要唔要同佢有將來嘅。但係其實你如果冇諗住話結唔結婚啊，或者有冇將來啊嗰啲啊，可以再拍下嘅喎。但係如果你話點解佢完全冇諗過你將來咧？佢而家就係呈現到冇諗過你將來咯。係啊，但係咧，你話開口問咧，我又覺得好似加速分手。加咗分手，唔係你可以開口問。當你決定要分手啦，就開口問，問完跟住然之後，我預咗你係咁噶啦，走，咁樣就型咯。如果唔係你開口問完之後，對方就話吓，咁我未來都諗住同你一齊住嘅嚇，你諗埋啲咁嘅嘢嘅咩？咁你就下晒把㗎啦。你開口問嘅話，對方一定用好多方法 PR 你。買咗新樓搬咗先至再諗啫嘛，即係實係呢啲咁嘅冠冕堂皇啊！你預都係咁啦，但係佢到依家都冇諗過你咧，係值得考慮。你唔使諗啦，就算原先嗰間啊塞咗屎渠嗰間屋啊，都未有你份啊！幾時輪到你啊？冇你份啊！如果你要呢啲嘢走啦，佢通渠或者有佢份咯。都未必有喎。話俾你聽，睇住個渠臭有你我份。估啊，無助的人咧，我估佢唔係物質上嗰種想擁有，佢真係純粹係覺得同呢個男仔冇將來嗰種啫。明啦，我係傾向悲觀嘅。所以其實你而家冇乜得選擇㗎咋，一係就是但啦，唔出聲啦，唔出聲啦。而家你又決絕，趁仲有少少嘅未 DP 射晒嘅即走，過多幾年冇㗎啦，睬你都癲其啦。實40歲好後生嘅，而家呢個年代。睇下 keep 唔 keep 咯。條仔間屋根本冇你份，都唔知你諗乜撚。有啲關係你唔切人哋除。好心嚟問下你哋睇法。你一係就幫佢通渠，一係就將呢個關係切除。我嘅，調翻轉講。幫你講出嚟㗎 OK，thank you 嘛。你講。你一係幫佢通渠，唔係就走去切除。算你過下一個啦，唔好喺度講。跟住係肥蘭啊，三叔你哋好，有一件咧關於愛情問題想請教嘅。咁我一直咧都會喺交友 App 嗰度識男仔嘅，經過無數咁多次 dating 咧，終於揾到一個啱心水又夾嘅男仔。呢個男仔係一個正義 L 同埋自稱玻璃心嘅人，即係好容易受傷嘅男人啊！嗱，由於咧以往嘅經驗咧，我係會上翻嗰個 App 度睇下嗰個男仔仲會唔會 online，從而判斷佢係咪認真嘅。雖然咧發現佢係有偶然咁樣 online 啦，但係都係短時間，於是咧我哋就一齊咗啦。
不過今日咧就發生咗一件意外。話說我今日照常咁樣 stalk 佢 account，同一時間咧唔小心 download 咗個 Telegram。個男仔見到我個 app online 又用 Telegram，咁就下意識認為我係用嚟識緊新嘅人，就即刻 text 我話感覺很差。無論我點樣解釋咧，唔小心撳到啊，開 app 係為咗睇佢啊，佢都唔理我，電話都唔聽。最後我問佢係咪分手啊，佢好肯定咁樣答係，然後就 block 埋我啦。三叔，我覺得就咁放棄好可惜啊，我好補去揾佢啊。離身，大家仍然係純愛階段未食。喂，首先第一重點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明你點解唔小心 download 咗 Telegram，唔小心喎。除咗你玩呢啲啊？除咗你部機俾人 hack 咗之外，我真係諗唔到其他可能性。咁不過借手機俾我幫你 download 即係 Telegram 啊。 download Telegram，首先你要喺個 App Store 度 search 個 Telegram，打 TELE，然後撳呢個取得。撳完取得之後，仲要 double click 嗰個 home 鍵，將你個 Face ID 咧可以認證係你嚟嘅，先至 download。download 完仲未完喎，你仲要打開 app， 輸入你個電話號碼 register 成件事，10幾個步驟，點解唔小心啊，阿姑？我真係好唔小心咯。如果你真係咁多步驟都唔小心嘅咧，你唔好研究嗰啲男朋友嗰啲先，去睇醫生先。嗱，首先真係我想幫佢解釋，佢應該咧係之前曾經開過個 Telegram，都有一個 account 嘅，但係佢可能 deactivate 咗，即係冇用一排。我都唔聽呢啲。跟住所以好快就可以得到。係老實講句，主持人同你男朋友都唔會聽呢啲嘅。你呢啲同我以前夜店嚇，俾條女見到我，你做乜同第二個打車輪啦？哎呀，我飲醉啊，我唔知啊。你第一晚出嚟玩啊？飲醉容易要 download Telegram 喎。猜咗亂咁飲醉撳。邊度亂到撳到咁多嘢啊？仲咁你真係冇醉啦，係咪？其實好啦，講到最尾係抵死咯，你呢鑊嘢。係啊係抵死啊！你落場踢波，跟住你隻手，個波幾靚喎，你摸一摸。我唔係有心㗎，係 handball 㗎啦，12碼㗎啦，咪下次醒目啲咯。你沉迷喺 app 嘅話咧，你係只會喺 app 嘅玩到呢一類遊戲。我唔係話 app 一定係呢一類遊戲，但係你係為玩緊呢啲遊戲，所以你咪繼續落去咯。係咯，繼續落你唔好覺得可惜啊，玩因為 app 係咁你又玩 stalk 佢，佢又 stalk 你㗎。係咯，唔通你爛晒呢啲嘢咁嗰陣時候又會覺得你嘅關係會發得好好咩？我又唔睇得出喎。咁而家你淨係領咗嘢啦，咪輸12碼咯，或者俾人紅牌趕出場啦，咪等停完賽之後翻入去再玩咯。即係去翻返璞歸真實體啲啊！你仍然停留喺度，繼續係會揾到呢啲唔信得過佢，佢又唔信得過你，咪繼續玩啲遊戲咯。收工啦，呢個收工啦，收工啦！唔好賴個 Telegram，呢單嘢根本你就係鉗。跟住係煩惱的小樹，三叔你哋好啊！最近開始睇三叔 Secret，覺得你哋好一針見血，所以有啲嘢想問你。唔使講，嚟。嗱，咁我公司個 manager 咧都算係有人情味嘅，人工同福利都唔錯，但係個 team 咧就冇咩合作精神。例如明明係 teamwork，同事咧就收埋埋自己做，唔會揾我傾。然後有成績咧就會喺開會嘅時候同 manager 講啦，但係提都唔提我。而我咧有新消息咧係會同佢哋傾的。久而久之，我覺得心理上好攰啊！個個都好似有底牌收埋唔俾人見到 ，manager 亦都唔會理啦，覺得做到嘢就得。亦都係因為咁，好多當初定落嘅 team goals 一改再改，我就更加迷失啦。當初見工嘅時候，我 manager 咧話呢份工係好需要合作性嘅，而我自己都中意呢個模式啦，所以就揀咗呢份工。返咗幾個月咧，就覺得同自己想像有啲出入啊。本來都想揾個第二份㗎，但係擔心做得唔長咧會影響 CV，所以冇走。同埋一直安慰自己做嘢係咁㗎啦，同事唔係朋友嚟㗎嘛，好多工都係身不由己，人工包埋。到而家做啊，同埋或者忍啊，做咗好幾年咧，想認真諗轉工。問題就係我返工嘅行業咧係比較專門啦，個圈子都比較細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要靠而家嘅 manager 去推薦。佢人面好廣㗎，唔可以得罪。自問呢幾年有工，但係亦唔係好標青嘅成績。我應該繼續留喺度做多啲成績先啦，定係同阿 manager 坦白轉工呢？你如果覺得轉咗工之後就一定揾到你理想嘅 working playground 咩？呢個世界冇㗎。嗱，你清楚下自己先，你又明白個職場係咁，跟住你話你嗰個工種啊，好難轉工啊，朋友少咁樣，咁你揀咗某啲嘢㗎啦嘛，你就要犧牲某啲嘢㗎啦嘛。你夠唔夠膽而家重新揾一個全新嘅工種去學習去做啊？我諗你都係30零嘅啫，10零年學得到啦啩。即係你50歲嘅時候，你再有翻成就，你會唔會啊？俾你諗3日之後話，其實而家呢份工都 OK 啊，悶啲啫，唔好諗啦，唔好諗。咁你諗下嗰陣時又過多幾年啦，你發覺都咁老啦，就唔諗㗎啦。你係有決心，你就而家即刻去做。我係你嘅話咧，我會繼續留喺度。你都話個 manager 都好啊，train 下自己待人處事同人接觸嘅能力，咩工都好，咩工種都好，都有機會遇到咁嘅環境嘅。即係無論係攤叔嗰個方法好困難嘅，好似迪偉啱啱講個方法又係好困難嘅。但係其實我想講就係
所有嘢都係難嘅喎。做嘢係咁樣我唔喎。知你叫做咩咁講，我以為你有一番説話。唔係所有嘢都係難咩？好合理嘅，大佬。你有冇聽過句説話？所以先有錢俾你啊嘛，容易就冇錢㗎啦，大佬。所以你咪要揀咯。而你話見工嗰陣時咩？你除咗講我哋公司講求合作精神啊，乜乜乜啊嗰啲 PR statement 嚟嘅啫，梗係咁講啦唔。通我請你嗰日話我哋公司亂嚟㗎？全部獨孤村㗎，自己搞掂自己放工啊。冇 teamwork 咁啊？好似我哋公司咁樣㗎。話有 teamwork，但係又有喎。諗清楚先嚟啊！千祈唔好嚟我啦，係咁樣叫人見工嘅時候係咁講啊！好垃圾㗎呢度，唔好嚟啊！係咯，咁即係你一定要清楚晒呢啲嘢，你兩害取其輕啊嘛。你而家如果兩邊都係害嘅，你咪揀輕啲嗰邊去做咯。你好多嗰啲人工啊各樣嘢嗰啲，如果保證咗你嘅生活，咁你咪翻工辛苦啲，放工去玩得開心啲咯，攞啲錢去。個個好似我哋咁啊，翻工開心過平時啊？唔會㗎，得好少㗎咋。係啊，所以好少錢咯呢度。咁咧就你都係留翻喺度啦。無論係咩選擇，最緊要你對自己坦白。最後係迷惘少婦。我今年40歲，老公大我4年，我哋有個5歲嘅小朋友。自從驗到我懷孕嗰一刻開始，我哋到而家都係冇性行為嘅。咁 BB 出世頭2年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啦。No sex。但係近2年咧，我就覺得唔可以再咁落去啦。我有主動撩下我老公，幾次摸佢，佢都推開我，又會講笑咁話我對胸咧 BB 食過，所以佢就唔食啦。自問生完 BB 頭2年係肥咗，但之後瘦翻冇走樣㗎，仲有用錢啊、用時間去做醫美同埋保養等等。有一日咧就捉住佢好認真咁樣傾啦，問佢出邊有冇其他女人啊，有冇召妓啊？咁佢梗係答冇啦，而我都相信佢嘅，佢份人係唔會嘅。咁問佢點解唔搞我，佢就話冇特別想，話可能因為唔係瞓同一張床，冇身體接觸，又話小朋友喺度唔想嘈到佢瞓覺，又話工作好多嘢煩冇心做，又話周身骨痛等等，幾次攞出嚟傾咧都係各種藉口。我話如果我哋唔再有性行為，咁不如我哋 open relationship 啦，各自出去揾其他人搞。佢就話我哋會搞㗎，但係咧又冇行動喎。有諗過佢係咪唔得，亦有提出過係咪要揾婚姻輔導啦，但係最後都不了了之。三叔，到底我可以點做啊？係咪應該趁我未算老同佢離婚揾個個？除咗性方面同埋冇乜情緒價值之外呢，佢係一個好老公、好爸爸。我知道冇性嘅婚姻好普遍，唔通我就係要接受往後嗰10幾20年都冇性行為？我自問唔係大食，但真係有需要啊！性愛都會提升夫妻嘅親密感同埋關係和諧㗎嘛？請三叔指引。我戥佢老公辛苦，要諗好多方法嚟推個老婆，好多方法推成點咧？就係隔夜餸好多人都唔食，我唔明啊！佢隔夜胸唔肯食，即係話個 BB 食。呢個真係好正喎！好離譜揾嘢嚟講啦。喂，其實我諗都嚟講真係搞揾藉口咯。我唔知你明唔明啦？掂你想搞，跟住如果你冇反應咁點啊？即係個男人係啊，真係唔得啊！已經唔係對佢冇反應啊！當嗰個男人對嗰個女人已經 cut 咗嗰樣嘢嘅時候咧，佢掂落嚟咧係毛管動，同埋你唔會個陽具脹會縮㗎。你講極啲血都唔落去啊！即係其實佢講嗰個咩 BB 飲奶嗰個咧，即係藉口其實可能唔係藉口喎，我想話。佢都話咧，佢生咗之後頭2年都冇再掂過，好多夫妻都係咁樣嘅。你冇做錯任何嘢㗎。係啊你講嘅嘢全部我哋都唔覺得你好死港女嗰啲啊，佢都唔俾反應你嘅，咁你要尋求方法咯。首先，老公唔肯同你一齊見婚姻輔導先啦，唔緊要，你自己去見先。然後你同你老公講話，我係見咗婚姻輔導啦，就咁。你係咪真係有機會同我見咧？或者分開見都得㗎。你要諗清楚每一步點樣行喎，未來係咪掹翻個老公翻返嚟，令翻佢有興趣，定係佢真係冇㗎啦？你要覓尋另外一啲嘢，為自己着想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佢臨尾有一度話咩離婚嗰啲㗎嘛，我覺得唔使喺呢個階段有呢個 option 喺度。我都覺得係呢個可以擺埋一邊先。可能有啲男人呢，啲直男咧面對唔到，佢自己未必知道係乜嘢。咧？唔知一齊都唔知，或者佢嘅即係性能力又突然間下滑咗啊！佢亦都未知道係咩事啊咁樣，所以冇話逼佢，氹佢又好，翳佢又好，順佢掠佢又好，去婚姻輔導。又或者俾藥佢食。我為個煲湯真係。無性夫妻唔係絕路，你最緊要去揾婚姻輔導。想揾三叔傾偈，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。